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家人呢就嚟到新加坡啦。不過今次新加坡呢，只係我哋嘅中轉站，我哋實質要去嘅地方呢，就係馬爾代夫啦。點解我哋會嚟咗新加坡呢？而家由香港去馬爾代夫，雖然有直航啦，但好多時直航嗰啲時間呢，我都覺得唔係好 match 嘅。因為你去到馬里機場，你係要搭一個水上飛機或者接駁艇，你先可以去到你個 resort 啦。而呢啲接駁交通工具呢，係下晝3點半之後呢就會 close 晒。如果你係搭一個直航飛機，下晝3點半後你先到達一個馬里機場呢，你係需要喺馬里嗰度住一晚嘅。咁馬里機場同馬爾代夫嘅酒店呢，真係天淵之別，所以 that's why 我哋今次咧就揀咗由香港飛過嚟新加坡，再由新加坡飛過去馬里啦。所以今集咧就俾大家睇下我哋喺新加坡轉機嘅一日，究竟都食咗啲咩啦。如果大家同我哋一樣都諗住用呢個方法去馬爾代夫嘅話咧，可以跟足晒我哋嘅路線啦。咁第一間朋友推薦嘅呢，就係呢間黃亞細肉骨茶，暫時望落去環境都好乾淨，唔係嗰啲咧污糟糟嘅地方。哇，好勁喎！特首都有嚟過喎，香港特首等咗5年，終於食到佢哋呢個黃亞細肉骨茶。其實呢，我覺得喺新加坡啊，即係呢啲本身就係出名食肉骨茶嘅地方啦，唔同地方食呢都係大同小異㗎啦。呢度第一最緊要係佢個環境好乾淨企理嘅，作為一間老店，個衛生情況咁好，佢全部廚師啦，呢度做嘢嘅員工啦，個個呢都係戴住口罩、戴住晒頭套嘅。佢做骨茶咧都有幾款唔同嘅排骨俾你揀啦，有上等龍排骨、優質排骨同埋混合骨，加埋經典骨，加埋豬軟骨，即係由高至低嘅價錢去俾你揀。但上等骨今日賣晒啦，即係呢一個咧係排名第2嘅優質骨，10蚊波子。首先佢個胡椒味咧唔係嗰啲假胡椒粉，佢係真正新鮮嘅胡椒熬出嚟嘅。但你話佢有冇加其他少少味咧？我覺得肯定係有嘅。如果唔係你好難有咁濃郁嘅味道咯。但佢成個湯頭你飲落去係食到好多新鮮原材料嘅味道。好老實講啦，我本身就咁望到佢啲肉咧，好似好柴咁啦。但係咧啱啱佢試完之後，佢話唔係咯，佢話成個排骨嗰個肉係好嫩。哇，原來個肉骨茶個湯咧係飲添啊！呢個就係佢個豬尾啦，佢炆得淋滑之餘啦，佢成個形咧係成人嘅。哇，有間水魚湯咧，都係我哋個朋友極力推介，但係距離我哋呢度要成6公里左右，真係冇咁多時間花喺呢啲車程上，所以我將呢間水魚湯嘅地址推薦俾大家。試完唔好食嘅話咧，記得翻嚟話俾我知喎。喺黃亞細肉骨茶咧，隔離就係一間賣榴蓮嘅地方。可是我不吃榴蓮。啊，那個有名嘅，這個榴蓮好。新加坡第2樣嘢一定要去嘅咧，就梗係佢哋嘅熟食中心啦。咁我哋之前都去過好幾間熟食中心，我哋都覺得即係就係咁咯，冇乜特別咯。但係 Newton Food Centre 咧，佢夜晚凌晨都開嘅，即係差唔多開到1點半左右啦。而家太早啦，下晝佢哋好多鋪頭都冇開啊！你睇，俾大家睇下，即係每一樣都好食啦。佢連個炒通菜都好食啊！呢間叫新新燒烤66號鋪，最後就揀咗一個蠔煎蘿蔔糕同埋龍眼水飲，再嗌多個炒粿條，走糖走甜嘅龍眼水，試下先。隔離嗰啲老闆咧會話，人哋喺度介紹緊你個龍眼蜜啊，你作為老闆啊，你入去介紹下自己啦。因為我覺得咧，新加坡係一個幾有人情味、幾好玩嘅地方，同埋咧主要係食呢啲街頭小食啊。當然啦，呢度都有 fine dine 好食嘅，好似呢一間印度餐廳，我未食過啊，係我朋友佢哋話係一個非常之高質素嘅印度餐廳。而另外一間咧就係 Odette 啦，大家都知，即係佢係比較出名嘅 fine dine。但唔知點解每次嚟到新加坡咧，我哋都係轉機啊嘛，所以都冇咁樣嘅機會想特別去食一餐飯蛋。哇！你睇下姐姐喺度煎緊我哋個蠔餅啊！點解蘿蔔糕要叫黑蘿蔔糕嘅？跟住仲有呢個，哇！呢個炒粿條咧，望落去好有鑊氣喎。10年後再嚟新加坡，究竟仲有冇呢啲熟食中心？會唔會變咗佢哋嘅文化遺產咯？因為好多後生仔其實都唔會做呢啲即係咁辛苦啊，日曬雨淋又熱嘅工作，即係嚟食得一次就係一次啦。如果想嚟呢一個 food centre，就記得夜晚先好嚟啦。食完呢啲熟食中心咧，成身都係嗰種油煙味嘅。我哋而家返酒店沖個涼，夜晚再帶大家出去食啊！咁而家係夜晚7點鐘，我哋準備就出去食晚飯啦。就係呢一間啊，金池小廚。哇，呢度嘅格局都係有啲似私房菜，好似入咗嬌姐小廚咁啊 ！Cheers！ 爽啊！蒜蓉粉絲蒸聖子王。
好唔好食啊？完全冇聲，唔係啊。不過你個 friend 話呢度淨係蟹炒粉絲值得食啊嘛。蟹就走啦。其實嗌呢個唔係咁好嘛，咁你都要嗌下其他陪襯下嘅。聖子升過咗火，太韌啦，啲鮮味流失咗啦。佢洗呢個聖子應該揾啲就咁揾啲水喉水洗。正常應該點洗啊？淡鹽水啊，嗰個鮮味唔會流失啊。哦，又喺你身上學到嘢啦，多謝你啊！呢個係1.2公斤嘅蟹，亦都係呢度嘅招牌蟹炒米粉。唔知佢隻蟹夠大啦，你睇下大過隻拳頭。佢啲米粉啊係索晒啲蟹嘅精華成個高湯啊！哇！正常一個蟹炒米粉，佢哋一定係第一時間俾個蟹你食噶啦。但係咧，佢一個蟹都冇俾我，第一碗就嚟呢個全澱粉嘅米粉。睇嚟佢對佢嘅蟹高湯非常之有自信。得過嚟食下，條味都合得好似啊！同埋佢有落啲津白啦，所以都有少少鮮甜。1.2公斤嘅蟹，睇下佢隻蟹鉗大啲定我個頭大啲先？好正喎！好鮮甜啊！同埋啖啖都係肉，仲索咗啱啱嗰啲上湯嘅精華。你個 friend 講得冇錯，嚟呢度咧淨係嗌個蟹炒米粉就得。咁我哋啱啱嗰隻蟹1.2公斤咧，連埋個炒米粉咧，125波子，即係大概900零蚊港幣咯。你覺得抵唔抵啊？係啊 ，OK 啊。因為我平時好少埋單嘅，出去食飯。即係唔係話抵都合理咯，冇收貴。佢覺得合理，但係咧記得其他嘢就唔好嗌啦，即係媽媽啲。如果大家嚟到新加坡唔係住呢間酒店啦，都好推薦你哋下晝又或者夜晚呢啲時間12點前啊，都可以嚟呢間 lobby bar 嗰度飲下。佢啲 cocktail 咧真係非常之唔錯。我哋而家翻咗嚟酒店房啦，啱啱飲到咧有少少 wing wing 地啦，執晒啲行李，諗住去沖涼嗰刻，突然間醒起，我好似唔記得咗拍個 room tour， 重新嚟過由喺出邊入房嘅 feel 係點嘅？我哋成個走廊都係咁啦，你見到由 lift 咧喺呢度嘟先到我哋依邊嘅房。酒店即係每次都會免費咁樣幫我哋 upgrade 一啲房啦，大部分都係 upgrade 套房。咁越大嘅套房咧，通常就喺越尾嘅啦。每次喺呢度都好似馬拉松競技賽咁。我哋嚟個 room tour 啦，哇 ！Edition signature 嘅奶白色布藝 sofa， 呢度就係茶水間，再入嚟呢，就係我哋嘅睡房啦，跟住繼續向前行，都係一個簡而精嘅衣帽間啦。再入嚟呢，就係洗手間嘅部分啦，洗手間、浴間啦。呢度仲有一個浴缸，然後呢邊呢就係洗漱區啦。今次呢間套房呢都係非常之滿意啦，當然冇我哋上次嗰間咁誇張啦。上次我哋免費升級嗰間呢，應該係呢一度最大嘅 top 3，好似800幾尺嗬。我好中意住 Edition 嘅酒店就係因為我係好中意好似香港 Upper House 嘅嗰種床啊，佢唔係你正常床嘅嗰個高度咯，同埋佢係比較矮少少嘅。總之你一攤喺度呢，即刻可以瞓得着，好似俾啲雲朵包圍住咁。好啦，我今次真係瞓啦，我哋聽朝再帶大家去新加坡航空嘅 Club Lounge 嗰度食嘢啦。我哋而家人呢，終於嚟到機場啦，準備出發啦。啱啱入門口嘅右邊呢，就係一個 cocktail bar， 即場有 bartender 但係沖 cocktail 俾你飲。咁左邊呢邊呢，哇，成個空間都係好大啊，又有辣沙啦，有唔同嘅麵食啦，連水煮菜都有啊，大佬。不過呢度真正嘅名物呢，即係呢個辣沙，就好似 CX Lounge 你一定食嗰個擔麵一樣。你見到佢濃郁得嚟呢，係好有心機啊，做得。有2隻蝦啦，豆卜啦，有鵪鶉蛋啦，同埋佢個湯底咧係唔會話好油咯。我哋而家上咗飛機啦，佢個位嘅 size 咧有啲近乎 CX 嘅 first class 咁滯噶啦，好寬敞啦，同埋有樣最好嘅嘢咧，有個位可以俾你擺手袋。呢個就係前面嘅位置啦，電視啦，呢度就可以擺到2杯嘢飲。由呢個位咧，我係可以擺晒啲電腦喺度啦。再下面咧就係擺鞋嘅地方。呢度就有一支水，呢度咧仲可以擺到嘢添。雖然我哋今次係短途機啦，搭大概4個零鐘啦，但係佢哋俾嘅 blanket 就唔係嗰啲薄嗰啲毛氈咯，係真係一張好厚實嘅被。哇！你睇下隔離嗰個，
啱咧，我去咗好耐廁所咧，佢幫我重新拎去廚房，再熱一熱佢咯。我面係暖嘅。呢個就係我哋提早喺網上面預先訂嘅蝦麵啦，勁足料咯。最正就係咧，佢哋個 WiFi 真係無敵快啊，唔係好似 CX 咁樣咧，你個 WiFi 攞細到攞唔到。成張工作台又夠大啦，隔離又有水飲，又擺到部電腦，跟住呢度仲有杯咖啡都 OK。轉頭喺馬爾代夫見。